雀仔都唔怕人嘅。呢邊啊，過嚟呢邊。係啊，雀仔咧走咗啦。走咗咯，去咗邊啊？雀仔冇咗咯。係啊，嗰條係啊，我生嗰啲雀仔啊嘛。唔緊要，咁我攞好事咯嘛。嚇，破壞差啦。哦。唔緊要啦，我攞搬嚟嘢一樣嘅啫。拜拜，拜拜。雀仔咧走咗啦，睇下先。冇啦，雀仔走咗咯。